呢兩部都係1寸 sensor 嘅數碼卡片機仔，呢一部咧就係2014年嘅出品，呢一部咧就係最新2020年嘅相機。今日就睇下到底佢哋個分別有幾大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大男孩。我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講一啲大唔透男仔玩嘅玩具嘅。咁今日咧就會講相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下我將來玩其他玩具嘅話咧，不妨考慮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。我哋而家仲有好多玩具同大家分享嘅喎。咁今次咧就講呢兩部相機啦。第一部咧。呢部就係 Sony 最新2020年嘅出品 ZV-1 俾 YouTuber 專用嘅數碼相機。咁而另外一部咧，一部好舊嘅2014年出品 Canon 嘅 G7X 第一代。咁點解會講呢兩部相機咧？因為佢哋兩者咧都係一個1寸 sensor 嘅數碼卡片機仔嚟嘅，即係話裏邊嗰個感光元件嗰個 size 咧係比普通數碼相機或者係手機咧大嘅。咁影出嚟啲相同埋拍出嚟啲片咧就會比手機咧仲好睇啲嘅。而且呢啲機咧通常都會配備埋一個大光圈鏡頭啦，就好容易影到一啲前清後朦嘅效果嘅，唔係淨係相啊，因為而家手機咧都可以用數碼方法咧做到噶啦，連影片咧都可以做到前清後朦嘅。另外，大男係有興趣知道咧6年過去之後，相機嘅技術咧進步咗幾多啊？究竟喺今日2020年裏邊，如果你仲用一部6年之前嘅相機去影相或者拍片嘅話咧，夠唔夠用咧？定係呢部全新推出、擁有全新技術嘅相機會完全完勝呢部舊機咧？我就帶大家出嚟睇下。我又嚟到屋企附近呢個 Ringwood Park 啦，但係可惜咧，今次去呢個位咧係會聽到隔離個練靶場嗰個聲嘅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大家可能咧睇呢啲片嗰時咧會聽到後邊嘭嘭聲。呢兩部機咧都聲稱有24mm 廣角嘅，解像度咧就設定為1080p 全高清。到底佢哋係咪真係有24mm 廣角？我而家指住呢部咧就係 Canon 嘅 G7X 第一代，2014年嘅產物，即係6年前嘅產品。咁我指住呢一邊咧就係新嘅 Sony 嘅 ZV-1 2020年全新出爐嘅新相機。我而家將兩部機個防手震功能都刪咗，解像度都係 set 咗1080p，即係冇 4K 嗰個 crop 嗰個問題啦。咁影出嚟咧，唔知呢兩部機邊一部 wide 啲咧？如果就咁睇隻 mon 咧，我見到 G7X 咧係 wide 過呢一部 Sony 嘅 ZV-1 嘅。我依家就會打開兩部相機個防手震功能，睇下咧佢哋對個視覺有幾多影響咧。我啱啱打開咗兩部相機佢哋嘅第一級防手震功能嘅。咁喺 Sony 呢部機咧就叫做 Standard 啦。咁 Canon 呢邊咧就叫2號防震嘅。我而家睇隻 mon 咧，見到對個視覺已經有少少影響啦。Canon 呢邊咧明顯係窄咗少少噶啦。Sony 呢邊咧就更加明顯啦，因為我頂帽咧都差唔多見唔到個頂啦。依家咧就打開咗兩部相機佢哋嘅最高級防手震嘅功能，即係話咧個畫面係窄咗好多嘅。我睇翻 Canon 呢邊咧就見到之前見到嘅一兩棵樹咧已經再見唔到啦。咁而 Sony 呢邊咧頭先都講過啦，就好明顯啦。我頂帽咧已經再見唔到鴨嘴嗰個頂度啦。好明顯咧喺防手震嚟講咧 ，Sony 咧佢係重手好多嘅。咁我估 Sony 咧落得咁重手，就梗係想加強佢個防手震功能啦。但實際上又係咪咁樣咧？我而家咧手持部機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兩部機咧都係開咗佢哋嘅最高級嘅防手震功能嘅。如果行得快啲咧，應該係少少跑啦。點解兩隻分別大唔大啊 ？Sony 落得咁重手咧，佢個防手震係咪比 Canon 好好多咧？翻去睇翻片先知。今次咧就將個防手震咧 set 做中級啦，即係一路行一路影啦。咁樣用隻八爪魚腳架咧托住兩部細機仔咧，其實都幾重。我又跑少少俾大家睇下。最後咧，我將兩部機個防手震功能咧都刪咗佢嘅。咁咧，而家咧見到嗰個畫面嘅視覺咧就應該最廣闊啦。唔知如果完全唔開防手震咧，啲畫面用唔用到咧？咁我又繼續一路行一路影啊。大家應該亦都可以睇到咧，呢兩部機咧響由光位去暗位、暗位去光位嗰時個處理嘅效果咧係點樣唔同嘅。我又跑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你話翻俾我知，究竟如果唔開防手震嘅話，段片用唔用到啦？今次咧就係內置收音咪嘅測試啦。Sony 呢部新機咧，內置有3支指向性嘅收音咪啦，而且喺廣告宣傳片裏邊咧，佢哋都好強調呢個功能嘅，而且部機仲跟埋一個防風罩添，咁喺戶外拍片嗰時收音呢個效果應該係好唔錯嘅。咁而呢一部6年前嘅 Canon 相機咧，咁啊2個收音咪嘅孔啦，咁我唔知佢係咪有2支收音咪啦，定係淨係得2個窿啦，一邊 L 啦，一邊 R 啦，兩邊加埋咧就可以收到立體聲嘅收音嘅。既然叫得立體聲咧，我覺得佢就唔係一支指向性嘅咪啦。咁而家周圍咧有啲開窗嘅聲啦，有啲雀仔聲啦，有啲人群咧燒緊嘢食嘅聲嘅。我估計咧喺呢一個環節裏邊咧 ，Sony 呢部機咧係會大勝嘅。哇！今日好熱啊出邊，所以咧都要揾啲嘢飲下。點啊 ？Canon 呢部舊機咧喺收音方面係咪舒適過新呢部 Sony 好多咧？
到防風測試啦 ，Sony 呢部 CV1 咧，咁啊有天生嘅優勢啦，因為跟機咧嚟咗一個防風罩嘅，遮住咗咧機頂嘅3支咪。咁而 Canon 咧，我就用咗個 DIY 嘅方法咧，加咗一條毛鬆鬆嘅皮上去。咁我之前有段 video 咧，就教大家點樣將一隻毛毛拖鞋嘅毛咧移植咗落去呢部嘅 G7X 度嘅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撳翻上面或者下邊去睇翻嘅。而家大風啦，就算我部機放咗喺台面咧，啲風都係吹緊過嚟嘅。唔知呢兩部機個防風罩 work 唔 work 嘅咧 ？Sony 呢部咧就原裝嘅 ，Canon 呢個咧就 DIY 嘅。我哋又睇下相隔6年嘅相機，佢哋喺對焦速度嘅分別有幾多啦？首先咧就係呢部嘅 Canon 嘅 G7X， 為咗測試對焦嘅速度咧，我將個光圈校到 1.8 嘅。咁而家嘅焦點咧好明顯係放咗我塊面度嘅，但係如果我好快咁離開個畫面咧，跟住再翻入嚟，唔知呢部機可唔可以好快咁重新對焦落我塊面度咧？我預計呢一環咧 ，Sony 呢部新機咧應該係會大勝嘅。我諗佢個對焦速度咧，喺上網見到好多片咧都話佢係超級快嘅。我又試俾大家睇下。我一翻入個畫面咧，已經見到部相機咧鎖到我隻眼啦，真係好似好快喎。Sony 呢部機咧仲有一個叫做產品展示嘅功能嘅，即係代表如果你對住部相機講緊嘢嘅時候，想 show 個產品俾人睇嘅話咧，佢可以好快咁樣對到焦落個產品度，而唔係對落你嘅人度嘅。咁你攞走個產品嗰時咧，其實佢就會好快對翻嚟落你嘅人度啦。咁我就俾你睇下呢支腳架仔，係咪好快啊？仲有一個好強嘅功能喎，你係唔需要用支腳架咧去遮住塊面咧，佢都可以對到焦喎。舊機咧，你係需要咧咁樣遮住塊面咧，咁佢先會對落支腳架度嘅。但係而家就唔使啦，我就放咗喺呢度咧，我依然都可以對住隻芒講嘢啦。但係嗰個對焦點咧就放咗落個產品上面啦。咁 Canon 呢部舊機咧就梗係冇呢個功能啦。但係到底佢個對焦速度可唔可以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咧？好似唔得喎，好似個焦點依然都係喺我呢度喎。再試多次啊！喂，又睇呢兩部機嘅散景控制啦。而家 Sony 呢部機咧有個新嘅功能咧，就叫做散景開關掣嘅。咁基本上你撳一個掣咧，個散景就會出嚟噶啦。而家試下，喂，而家開咗啦。有冇覺得我後邊嗰棵樹咧蒙咗啲咧？我閂咗佢俾大家睇下。我再開翻啊！喂，再開翻啦。對於新手嚟講咧，就真係幾方便喎！你撳一個掣之後咧，就好明顯可以見到咧背景係會蒙咗噶啦。咁而家咧就係 Canon 呢部 G7X 啦，咁佢就冇呢個散景開關掣嘅。咁我用自動模式去拍片啦，佢就幫我校咗一個5.6個光圈嘅，咁所以咧就冇乜前清後蒙嗰個感覺嘅。雖然佢冇個掣咧去調校散景啦，但係其實你可以透過更改個光圈咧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嘅。好啦，而家個光圈咧就由5.6咧校咗去1.8啦，係咪有前清後蒙嗰個感覺咧？但係呢啲咁嘅舊機咧，你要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咧，你就要響個手動模式咧，將個光圈咧自己較大佢啦。咁喺呢方面嚟講咧 ，Sony 嗰個一鍵咧去控制散景嘅功能咧，就真係幾實用嘅。咁如果你淨係想要散景嘅話咧，呢一部 Canon 嘅6年前嘅舊機都可以做到前清後蒙嘅感覺嘅。由隻 mon 睇到咧，我覺得呢部機咧個畫面咧都仲係幾靚嘅。我哋又睇下佢隻錄影燈啦。咁我 Canon 咧，我呢度開始錄影咧，喺個 mon 上面咧係會見到錄影緊嘅，但係前邊咧係冇燈着嘅。Sony 呢邊咧，我撳埋個錄影掣啊。咁呢個 mon 上面咧係寫住咗係錄影緊啦，咁而且前面有盞好光亮嘅紅色燈咧，咁咧遠睇咧你一定知道部機係咪影緊片嘅。咁 Canon 呢部機咧就冇嗰盞錄影燈啦，你一定要睇到個 mon 上面嗰個紅色燈仔咧，先知道係錄影緊嘅。如果你拉到好遠嚟睇嘅話咧，你真係未必睇到究竟部機係咪錄緊片嘅喎。呢方面嚟講咧 ，Sony 部機前面嗰盞大燈咧就好有用啦。Sony 呢部機咧就用膠做嘅，都尚算輕身嘅。咁如果你用隻左手咧去夾住呢個 grip 位啦，你隻食指咧就好容易撳到個開關掣啦。咁但係咧，好似我之前段片咁講過啦，因為隻 mon 反咗去側邊之後，個重量咧就向呢邊耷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長期揸住咧，其實都幾攰嘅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段片。咁 Canon 呢部機咧就冇 grip 嘅，如果用隻左手夾住佢咧，其實係好辛苦嘅。咁但係佢嘅機身咧就係比較金屬感重少少啦，質感係好啲嘅。如果你真係需要手持佢嚟拍片嘅話咧，我諗咁樣揸咧會舒服少少嘅。Canon 部 G7X 咧個反芒咧向上反嘅 ，Sony 部機咧就向側邊反出嚟嘅。咁樣實際使用方面咧有咩分別咧？就係你對住部相機拍片嗰時，如果你要睄芒嘅話咧，你隻眼咧會望住去邊度啦。咁而家 Canon 呢部相機咧，我對住個鏡頭咁望住佢啦。如果我對住隻芒嘅話咧，就會係咁樣嘅。見唔見到啊？睇多次，望住芒，望住鏡頭，望住芒，望住鏡頭。如果你同相機個距離近咧，其實呢一方面都幾明顯嘅。咁而 Sony 呢邊咧，因為隻芒喺側邊咧，咁我而家望住個鏡頭。如
果要望芒嘅話咧，我哋要睄去側邊啦，即係咁樣啦。望住鏡頭，望住芒，望住鏡頭，望住芒。其實我覺得兩者咧都唔係咁好睇噶啦。如果你真係要對住相機講嘢嘅話咧，就記住對住個鏡頭啦。咁但係會唔會 Canon 呢部機，因為佢個芒係喺上邊咧，你隻眼睄上去咧係冇睄去側邊咁奇怪咧？咁你話翻俾我知啦。好，嚟到觸控屏幕嘅比較啦。Canon 呢部舊機咧個 mon 咧都係觸控嘅喎，咁你可以咧喺上面咧設定晒所有你要做嘅設定啦，好方便嘅。咁而 Sony 呢部機咧，佢雖然個 mon 咧都係可以 touch 到，但係咧你係唔可以校設定嘅，你淨係可以用佢嚟咧設定對焦點嘅啫。都幾白痴喎，其實真係。我做咗幾個測試之後呢，我覺得呢部 Canon 6年前出嘅1寸機仔呢，真係一啲都唔輸蝕喎。特別呢，如果你將佢放低嚟影嘅話呢，影出嚟嘅效果呢都好唔錯嘅喎。但始終呢，佢都係6年前嘅產物啦，佢個對焦速度呢同新機呢係絕對冇得比嘅。好啦，出邊測試完畢啦，我哋又翻入屋啊。得啦，睇翻啱啱嘅比較咧，全新嘅相機咧比起舊機咧，的確係進步咗唔少嘅。咁我印象最深刻咧就係佢個對焦速度同埋嗰個收音嗰個效果嘅，特別係佢嘅對焦速度快到咧，相比之下咧舊機咧 Canon 第一代嘅1寸數碼機仔咧喺對焦嗰度咧就一定差啲噶啦。不過 to be fair 啦，因為我買呢部 Canon 嘅二手相機嗰時咧，我記得我係俾咗1500蚊嘅啫。咁而 Sony 呢部新機咧都要5、6千蚊先可以落到樓嘅。咁佢勁啲、快啲、叻啲就一定噶啦。咁同埋咧呢一部 Canon 嘅 G7X 咧已經係第一代，即係佢鼻祖嗰一代啦。而家咧其實呢個型號咧已經出到第3代噶啦。咁功能咧我估應該都強化咗好多嘅。不過如果我覺得普通用起上嚟咧，呢一部2014年出嘅機仔咧都仲幾用得落手嘅喎。特別如果你將佢擺定嗰度拍片嘅話咧，效果咧都係絕對見得人嘅。好啦，今日段片咧又圓滿結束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俾個 like 或者考慮下 subscribe 大蘭嘅 channel 啦。啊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啊，你見到咧我而家拍片嗰個背景咧有少少唔同咗嘅，因為咧我由書房咧搬咗落地牢啦，咁就放咗一張希望係 permanent 嘅台喺度咧。咁每次拍片之前咧就唔需要移來移去或者 set up 咁多時間啦。而家後邊咧都係空空如也嘅，但我買咗一個咧燈仔咧係一個閃電型嘅燈仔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不妨喺下邊留低你個 comment 話我知啊。好啦，真係再見啦，拜拜。